開始之前咧，我帶領大家我哋一齊禱告。父神，感謝你今日通過主耶穌基督嘅呢個比喻啦，讓我哋見到一個好重要嘅真理。求你賜俾我哋一個受教嘅心，讓我哋就好似主耶穌呼召嘅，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讓我哋願意聽從你嘅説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禱。今日咧，我哋繼續我哋嘅路加福音嘅講道系列啦。呢個系列嘅主題叫做神國花主世界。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其實就係關於咧主耶穌基督喺路加福音嘅教導，點樣幫助我哋咧明白話，原來我哋喺世上嘅價值觀同主耶穌嘅價值觀係唔同嘅。我哋作為基督徒係不斷我哋嘅價值觀要被顛覆，要活出天國嘅價值觀。咁今日嘅講道嘅主題咧，就係關於種子同埋信心嘅奧秘。咁今日嘅經文可能大家都比較熟悉嘅，呢個比喻可能會聽好多次啦。咁如果大家手頭上咧有今日嘅講道大綱啦，都可以幫助你更好參與喺講道當中嘅。今日嘅講道咧，我就會分成3個部分嘅。咁喺開始第一部分之前咧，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試過嗰種情況，就係咧有一個人講同一番説話，但係咧唔同嘅人聽到之後咧，有唔同嘅回應咧。舉個例子咧，我哋睇下一個 slide。譬如話你去睇醫生，醫生同講你唔好食煙啦，你再食煙你健康就出現好大問題。咁可能有啲人聽咗之後就話：好多人食煙都長命百歲啦，我唔使聽醫生講嘅。於是咧左入右入出，就完全唔聽醫生嘅建議啦。咁可能有啲人話：醫生可能講得啱喎，我都要嘗試下去戒煙。可能戒下戒咗1個禮拜，太難啦，我實在離唔開呢個食煙嘅習慣，於是就放棄咗啦。咁亦都有人啦，可能聽咗醫生講咗之後咧，真係決定拎起心肝去戒煙，而且咧從嗰一刻開始佢再冇食過煙。咁點解同樣嘅醫生嘅建議，唔同人有唔同嘅回應咧？咁其實唔單止係睇醫生啊，我哋同傳福音，我哋同人講話你要去信靠耶穌啦。你要得救啦！呢啲簡單嘅福音信息啦，可能唔同人聽咗之後啦，都有唔同嘅回應喎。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嘅。咁點解有唔同嘅回應咧？今日耶穌就通過呢個撒種嘅比喻啦，讓我哋去明白背後嘅奧秘。咁我哋先嚟睇下講道嘅第一部分啦。我哋睇下個 slide， 就係同樣嘅種子，不同嘅結果。喺今日經文一開始啦，就話俾我哋聽話，耶穌同佢嘅使徒一齊喺唔同嘅地方去傳講天國嘅道理。咁喺呢當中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記載，就話咧有一啲婦女嚟自於唔同嘅社會階層，有啲可能係貴族，有啲可能係基層嘅，佢哋都願意去相信耶穌，去跟隨耶穌。咁佢哋咧甚至乎咧係願意咧用金錢去支持耶穌嘅福音事工嘅。咁呢個都係路加福音咧，佢好特別嘅一個重點啦，就係佢會講到話有唔少嘅有信心嘅婦女，佢哋係真係堅定咁去信靠耶穌。就好似上個禮拜咧，記唔記得我哋講咗一個女人，佢點啊？喺耶穌面前用眼淚幫耶穌洗腳，用頭髮幫耶穌抹腳。咁今日一開始都係講咗有唔同嘅婦女啦，佢哋都係好有使命感去跟隨耶穌嘅，亦都讓我哋知道話，原來神嘅國啦，無論你係男係女，你係富貴貧窮，你都可以因為信靠耶穌，可以成為天國嘅子民嘅。咁跟住落嚟咧，耶穌咧就見到第4節嗰度，耶穌就話咧，見到咧就有好多人喺度聚集喎，於是乎咧佢就用呢個機會啦。同嗰啲人咧開始講一個好重要嘅比喻。我哋一齊去讀一段經文啦。下個 slide， 我哋一齊讀。當一大群聚集，有人從各城裏出嚟見耶穌的時候，耶穌用比喻説：有一個撒種嘅出生，他撒的時候，有的落在路旁俾人踐踏，天上的飛鳥有人把它吃。有的落在
多次啦。但係有個細節大家要留意喎，呢個農夫撒種啦，佢咧有冇用唔同嘅種子啊？冇嘅，同一種種子。佢冇話因為呢啲土地係差嘅土地，呢啲係好嘅土壤，我就用好嘅種子撒喺好嘅土壤，差嘅種子撒喺差唔係嘅，同一種種子，但係有唔同嘅效果。嗱，我唔知大家對於呢個古代耶穌世代啦，佢哋嗰陣時嘅農業技術有冇了解啦？佢哋係乜圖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咧係好落後嘅農業技術，佢哋冇而家啲機械去撒種啊，冇無人機啊呢啲嘅。而且考得好大型，佢點啊？係靠農夫咧，就好似個圖咁樣，佢哋用手一把一把攞起啲種子啦，揈出去嘅。咁你知啦，你如果係咁樣喺田地咁揈出去，你可能揈得唔準啦，揈歪咗啦，或者風大吹歪咗啊。咁同埋咧，佢哋提前冇處理啲土地，好多時候啲土地咧，可能本身都唔係咁適合種植嘅，但係佢係無差別咁揈出去嘅，所以就導致點啊？導致啲種子嘅浪費率咧係非常之高，好多種子咧揈咗出去之後咧，唔一定有回報嘅，就好似耶穌嘅比喻當中咁。咁我哋睇翻今日嘅經文啱啱比喻當中咧，就係咧農夫代表邊個啊？我覺得呢個比喻當中嘅呢個撒種嘅人代表邊個啊？有可能係主耶穌基督啦，因為佢係傳講天國嘅福音。亦都有可能係佢哋使徒啦，因為佢哋都係跟耶穌一齊去傳講天國嘅福音。同埋咧，呢個農夫咧都有可能係代表我哋喎，因為當我哋同人傳福音嘅時候，我哋都係做緊呢個撒種子嘅呢個行為嘅。咁同埋咧，呢個種子佢代表乜嘢啊？佢代表嘅就係咧福音嘅訊息啦，即係或者係我哋可以講係耶穌基督嘅福音，神嘅道。聖經嘅真理就係我哋向人講關於神通過聖經啟示俾我哋嘅呢個真理，呢個點樣去信靠耶穌得救嘅真理，呢個就係種子啦。咁大家見到有4種唔同嘅回應喎，啱啱耶穌講咗4種唔同嘅回應。咁頭3種咧，其實咧佢哋都係辜負咗呢個種子嘅，因為種子嘅目的就係要喺個土入邊生根發芽。但係頭3種咧都係辜負咗，所以即係頭3種人啦，都係辜負咗佢哋所聽到嘅福音嘅訊息嘅。唯有第4種係冇辜負到，第4種嘅種子係真係扎根生長出嚟，而第4種人就真係接受咗呢個訊息，同埋咧係真係慢慢喺生命有改變同埋不斷咁成長嘅。咁點解同一個種子？同一個福音訊息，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回應咧。喺啱啱嗰段經文咧，我哋仲未睇到點解。耶穌只不過講咗個比喻，跟住咧耶穌就解釋，親自去解釋呢個比喻啦，好重要嘅。我哋跟住就嚟到講到嘅第2部分咯，就係咧同樣嘅起點，不同嘅信心；同樣嘅起點，不同嘅信心。咁跟住咧，耶穌就為呢個比喻作咗解釋喎。我哋一齊睇下耶穌係點解釋呢個比喻嘅。我哋一齊讀幾節經文啊嘛。這比喻是這樣的，種子就是地上的道，那些在路旁的，就是人聽了道，隨後魔鬼來，從他們心裏把道奪去，以免他們信得救。那些在石上的，就是人聽到起領受，但有根，不過暫時相信，等到碰上試驗就退後。那在荊棘裏的，就是人聽了道，走開以後，被更新的憂慮、錢財、宴樂擠住，結不出成熟的子粒。那落在好土裏的，就是人聽了道，並用純真善良的心持守它，耐心等候結果實。大家我哋睇下留意紅色嘅字體係講緊第一種情況啦。我哋一個情況嚟去分析啦。第一個情況咧，呢個種子撒喺呢個路旁邊，咁根本就冇滲透喺土地入邊，係呢啲可能係路嘅，即係根本唔屬於土地入邊嘅。咁點咧？就好似咧
我哋人，如果你同人傳講福音，你邀請人去返教會同人哋講話要信主啦，好多時候我諗大家都會經歷過嘅。佢哋咧就可能個心好剛硬啦，就好似到埲牆咁樣，堅不可摧嘅牆。呢個福音嘅種子點都滲透唔入去，你點樣講佢都唔會接受嘅。同埋咧，佢話魔鬼好快就奪走咗呢個道點啊？可能你朝早講完之後，晏晝佢就唔記得咗你講嗰番，同埋叫住佢哋嘅隨就係當冇一回事啦。所以呢個就係第一種情況啦，係最容易區分嘅情況。我諗我哋都會見過嘅。譬如下個月我哋喺 City Fest 歡樂都市嗰啲同路人派單張啦，開始講啦，好多時候大家都係冇興趣咁樣。咁呢個第一種情況啦。咁第二種同埋第三同埋第四種情況咧，係有同第一種情況係唔同嘅，因為佢哋咧其實咧表面上嘅起點都係好相似嘅，就係咧開始咧佢哋咧都係願意去接受領受呢個種子嘅呢個福音嘅訊息嘅，但係喺時間嘅考驗之下啦，第二、第三、第四種情況佢哋嘅信息嘅本質係唔同嘅。我哋一齊去睇下第二種情況。下一個 slide， 我哋睇下紅色嘅字體，第13節講緊係第二種情況啦，係點啊？落喺磐石上面，咁就如果呢個種子落喺磐石上面，佢有咩問題咧？耶穌就話佢冇根啊，佢冇辦法喺下面扎根，所以佢呢個種子係好淺咁喺表面嘅。咁後果係乜嘢咧？就係咧，當遇到任何嘅困難，當遇到任何嘅患難，呢個種子就死咗啦，就冇咗啦，冇辦法生長。同樣嘅，可能咧我哋當中啦，我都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或者有冇身邊嘅人係咁樣嘅，就係咧一開始信主嘅時候，哇好熱情，好開心，即時就信咗耶穌啦，即時就領受咗呢個福音嘅種子啦。但係咧，好耐嘅時間當中咧，係冇以神嘅話語扎根嘅。你問佢信乜嘢？我唔知啊，信耶穌就信耶穌啦。但係因為冇讀聖經啊嘛，對於神嘅話語係冇呢個基礎嘅。咁樣可以有咩問題咧？如果你淨係信，但係你唔知道你信嘅係乜嘢，同埋你冇喺呢個信仰嘅知識上面增長嘅話咧，你嘅信仰就好膚淺。同埋遇到逆境嘅時候，生活中遇到患難嘅時候，你就開始懷疑神啦，你就開始抗拒神啦。神係咪唔愛我啊？神係咪唔保佑我啊？咁由於咧呢種信仰係冇扎根嘅信仰，其實好大程度上咧係屬於迷信嘅。點解咧？其實你同民間嘅信仰冇區別㗎。好多時候就係信耶穌得平安啦，得保佑啦。咁你冇得保佑，咁你可能開始就會懷疑、抗拒同埋離開神啦。咁所以咧，我都係喺呢度咧，想鼓勵大家，點解我哋教會咁着重呢個我哋明讀聖經打卡？唔係話打卡重要啊，而係讀聖經重要。你可以唔打卡，但係鼓勵大家一定，我哋唔可以話信咗主之後就唔讀聖經，你就唔了解你信嘅係乜嘢。因為咁樣嘅話，其實好大程度上會變成一種迷信。而咁樣嘅話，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就好似呢個落喺磐石上面嘅，好快你嘅信心就冇咗。所以我哋一定要重視自己喺神嘅話語當中不斷咁去成長。咁呢個係第二種情況啦。咁我哋睇下第三種情況啦。第三種情況咧就係佢喺落喺荊棘入邊。咁如果一個種子佢嘅土下面有好多荊棘點啊？佢會塞住咗呢個種子嘅成長嘅路徑。佢到呢個種子就冇辦法長出嚟，因為佢塞死晒啦。咁所以咧呢種情況之下咧，佢都係冇辦法結出果子嚟嘅。咁荊棘代表乜嘢啊？呢度解釋啦，荊棘就代表咧呢個世界嘅誘惑。當我哋咧對於呢個世界嘅追求大於我哋對於主耶穌嘅追求嘅時候，就好似啲荊棘塞滿晒我哋信仰嘅成長嘅路線，讓我哋冇辦法按住神嘅心意去成長。呢度講咗三重嘅世界俾我哋誘惑，分別係乜嘢啊？分別係今生嘅憂慮啦、錢財啦同埋宴樂嘅。呢三重嘅誘惑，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啲人咧可能係比較中意錢財呢方面啦，有啲人咧可能係對於享樂比較中意啦，
但有啲人咧，可能我哋華人咧，有時咧係因為我哋太多憂慮啦，擔憂呢個擔憂嗰個，但係無論係邊一樣，都會讓我哋咧冇辦法去信心成長嘅。所以耶穌講到話呢種嘅種子都係辜負咗你所領受嘅福音。雖然一開始你領受咗，但係你係冇成長嘅。咁下個圖啦。大家見到呢幅圖代表兩個唔同嘅城市啦。上面嗰個係咩城市啊？係 Melbourne 墨爾本係嘛 ？Flinders Station 出邊。咁下面嗰個咩城市應該都知係嘛？雪梨啦。咁我自己咧就係、我好早就去移民去同媽咪移民喺墨爾本嘅。我喺墨爾本生活咗19年，我喺雪梨先生活咗6年嘅。所以咧，對於墨爾本好了解啦。咁其實咧，我本嚟雪梨咧好大嘅感覺就係咧有一個網絡就叫咩啊？叫做澳洲嘅墨爾本世界嘅雪梨，聽過未啊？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咧，墨爾本係澳洲嘅頂級城市，但係雪梨係世界嘅頂級城市。呢個梗係真嘅，因為我係感受到啦。雪梨咧係一個世界大都會，非常之繁華，而且咧應有盡有，同埋咧你可以得到嘅享受都係應有盡有。墨爾本相對嚟講冇咁繁華啦，同埋咧好多時候的確係冇咁多你可以去追求嘅享受嘅。咁喺呢個雪梨呢個世界大都會咁繁華嘅城市當中啦，咩都貴啦，物價貴、房價貴、生活成本貴，但係同樣嘅咩都有落大，因為咧有太多嘢可以追求嘅享受，所以物質嘅誘惑係非常之大嘅。我哋身邊嘅人啦，可能成日都會講事業啊，講揾錢啊，買樓啊，投資啊，因為咧實在太多精喺呢個城市當中，同埋呢個城市實在如果你有錢嘅話，你真係會生活得好好。咁所以咧，我諗對於我哋喺雪梨生活嘅華人啦，啱啱講嘅呢個荊棘塞住咗我哋嘅成長嘅信心嘅成長啦，係好真實嘅，即係好大嘅誘惑，好大嘅挑戰。咁我諗我哋大家每個人都要去好好諗下，真係對呢方面特別小心嘅，特別喺雪梨，因為身邊嘅人都係咁樣追求嘅話，你好難令佢哋影響嘅。咁我哋再睇翻啱啱講咗頭3種情況啦，我哋而家睇下第4種情況啦，就係紅色嘅字睇到係唯一一個冇辜負到呢個福音嘅種子嘅，佢係落喺好土入邊嘅。同樣嘅同第3種情況，佢哋一開始都係願意去接受福音嘅信息，願意去信主嘅。但係喺時間嘅考驗之下，第4種同埋第3種係唔同嘅，因為第4種嘅情況咧，佢哋嘅信心係願意將耶穌放喺首位，佢哋咧無論發生咩苦難都好啦，都係喺當中會成長嘅，因為信仰係有根基嘅。係扎根喺神嘅話語當中，係以神嘅真理，而你係以你對於聖經神嗰個聖經話俾你聽嘅真理為基礎，而唔係你自己諗嘅。咁所以呢種情況之下咧，喺苦難當中，聖靈會保守你，甚至讓你更加去依靠神，而唔係偏離神。咁而且你嘅生命不斷會俾神嘅話語更新啦，你有改變，同埋咧，你願意有好似啱啱我哋採訪咁樣，我哋鼓勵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係願意有一個使命感嘅，知道話我信咗主之後，我唔係齋等去天堂，我唔喺度咩都唔做齋等，而係真係喺我有限嘅人生當中，喺我等待入天國嘅當中，我有使命活出神要我活出嘅生命。呢一種就係第4種土壤。其實咧表面上咧，我哋有4種嘅情況，其實實質上除咗第1種情況佢完全唔信啦。其實咧，耶穌呢個解釋咧，話俾我聽，其實淨係得2種嘅信心嘅啫。第1種嘅信心係表面嘅，係短暫嘅，係點啊？係冇根基嘅，係冇果效嘅信心，就好似第2同埋第3種情況咁樣。而另一種信心咧，係持久嘅，係堅忍嘅，係扎根喺神嘅話語當中嘅，係令人得救嘅信心嚟嘅。呢一個信心先係喺神眼入面真正嘅信心。呢個信心先係我哋基督徒應該有嘅信心。
可能從一開始信主開始，你唔知道，每個人我哋都唔知，甚至我哋自己都唔知啦，我哋係呢一種信心。但係喺時間嘅考驗之下，會慢慢唔同嘅。咁每年啦，我哋教會都有唔少人啦，會喺教會度決志信主啦，甚至洗禮都好多嘅。咁作為牧師啦，我哋當然希望每一位喺教會度信主，喺教會度呢個洗禮嘅弟兄姊妹，10年之後都依然行喺呢條信仰嘅道路上，一個都不能少。我哋當然希望係咁啦，但係事實上係咪咁咧？我都唔係嘅。事實上咧，10年之後就好似耶穌嘅比喻，有一部分嘅人，可能有大部分嘅人都冇辦法，好似呢個第4種情況咁樣，喺患難中，喺物質嘅誘惑當中，繼續堅定咁行喺信靠主耶穌嘅道路上。所以耶穌呢個咧，佢唔係危言聳聽，佢唔係嚇我哋，係一個好真實嘅警告嚟嘅。佢而家話俾我哋聽，係要我哋一定要小心，一定要特別去警醒。跟住嚟咧，我哋就嚟到講道嘅第3部分，就係咧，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耶穌講呢個比喻嘅目的啦，大家聽清楚啊！耶穌講呢個比喻嘅目的，唔係要我哋去論斷其他人，唔係話要你而家及下你左邊右邊啊！你係第4組嘅，你係第3組土，你係第2組土，我係第4組土。呢個唔係佢嘅目的，佢唔係叫我哋論斷其他人，而係咩啊？要我哋自己去審查自己嘅生命。如果我哋唔係第4種土嘅話，我哋要做乜嘢咧？呢個係耶穌嘅目的。所以咧，我哋睇下耶穌講完個比喻之後啦，佢同聽嘅人講咗一句好重要嘅呼召。我哋一齊去讀呢個經文8章8節。耶穌説完這些話，大聲説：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呢度咧，耶穌係用咗一種命令式嘅口吻同會眾講話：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咩叫做有耳可聽啊？係咪就係有耳仔嘅人？唔係呢個意思。佢嘅意思係話咧，願意謙卑咁嚟到耶穌面前，帶住受教嘅心，聆聽耶穌嘅教導嘅人。如果你一刻你聽完耶穌嘅比喻，你仲係聽緊嘅，你唔係話譬如話瞓着咗覺或者左耳入右耳出嘅，你真係聽緊嘅，咁你聽入去就係有耳可聽嘅。咁有耳可聽嘅人應該點啊？就應當聽。第二個聽咧，更好似係聽從嘅聽。你聽入耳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你要去信服耶穌嘅教導。所以咧，如果你一刻你真係聽入耳嘅，聽入心嘅，你要去信服耶穌嘅教導。我哋要去審視自己嘅生命，睇下自己係屬於邊一種土地。如果喺呢一刻，你覺得耶穌講嘅係你自己，咁你一定要去回應，一定要去信服耶穌教導我哋嘅。所以咧，作為總結，我哋翻考試啦，有兩個總結嘅內容啦。一個就係咧，聽到耶穌今日嘅呢個教導之後咧，你有咩感受？如果你感受話，我好有感動啊，甚至乎耶穌嘅話真係好扎心啊！我覺得我自己就係第2種，好膚淺嘅信仰，好多年我都冇見過風塵已久嘅聖經啊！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希望你真係可以嚟到耶穌面前，可以嚟到神面前，真係願意去讀神嘅話，有呢個決心、熱心去每日更多了解神嘅旨意，讓你嘅信仰唔係一種迷信，唔係一種膚淺嘅信仰，而係一種扎根喺真理人嘅信仰。咁又或者係你聽完今日嘅耶穌嘅教導之後，你覺得哇，我就係第3種啦！我日日諗嘅就係各種追求物質嘅享受，點樣去賺錢，點樣過得比生命過得比我周圍人更好。但係我其實從頭到尾，我一日都冇諗過作為基督徒嘅使命係乜嘢，我都冇諗過點樣榮耀神。
我除咗禮拜日聽講道嗰時諗下之外，其他時候都唔諗嘅。咁呢個時候點啊？如果你真係喺度聽緊嘅，你係有意可聽嘅，咁你一定要改。我都呼籲你哋可以喺神面前，我哋今晚就喺神面前認罪悔改，呢個好重要。我哋一定要珍惜有意可聽嘅機會。點解啊？因為你而家如果係有意可聽嘅話，代表你嘅心唔係剛硬嘅，仲係聽得入耳嘅。但係咧，一旦如果我哋浪費咗呢個有意可聽嘅機會，可能有一日你就唔係有意可聽啦，你嘅心完全剛硬咗。我而家講嘅所有説話，聖經講嘅所有説話就好似一道牆咁入唔到去，嗰陣時太遲啦。所以咧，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包括我自己，我都要咁樣認識自己。有意可聽，我哋一定要去聽。所以我哋如果係真係覺得耶穌今日嘅警告對於我個人嚟講係好重要，直情講翻我自己嘅話，我有呢個感覺，我覺得實心嘅話，咁我哋就要今晚喺神面前認罪悔改，求神幫助我哋，我哋喺邊度跌倒就喺邊度起翻身，求神幫助我哋揾翻嗰個起初嘅我，起初講信主真係決心跟隨耶穌嘅呢種熱心。最後咧嚟到講到嘅尾聲啦，我哋每次都有呢個環節嘅，咁就我哋用1-2分鐘啦，大家諗下呢個問題，就係、今日離開咗教會之後，譬如話今晚如果有人問你今日喺教會度學到啲乜嘢啊？你會點樣回答咧？你點樣？你諗下今日究竟學咗乜嘢？我哋唔好傾住先，我哋先1-2分鐘，大家思考一下。好啊，跟住落嚟咧，我邀請大家我哋同身邊嘅人討論一下啦，分享下你今日學到乜嘢，幾分鐘討論一下。
自己冇㗎嘛。逼死佢真係。最後啦，我帶領大家都諗得好好啦。我帶領大家嚟做一個最後講到結束嘅禱告，讓我哋禱告。父神感謝你，我哋真係可以聽到耶穌嘅呢個今日嘅撒種嘅比喻。咁我哋都見到有4種唔同嘅土啦，但係其實真正最後咧都係有最重要係有唔同嘅2種唔同質嘅信心，一種係膚淺嘅、短暫嘅，而且係冇果效嘅，係冇根基嘅，係唔可以帶嚟救恩嘅；而另一種咧係真係真實嘅，係持久嘅，係經得起患難嘅，係扎根喺神嘅話語當中嘅，有根基嘅，有果效嘅，令我哋得到救恩嘅信心。父神，如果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嘅信心仲係第一種情況嘅話，求你幫助我哋啦，讓我哋從今日開始願意真係全心全意咁去信靠你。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信心係第2種呢種持久嘅有果效嘅信心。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嘅聖靈帶領我哋，讓我哋嘅生命可以不斷咁被改變。唔好話生活當中有任何嘅風吹草動就懷疑神，亦都唔好話因為身邊嘅人追求嘅世界上嘅誘惑而被佢哋帶走。求神幫助我哋，讓我哋可以真係單一咁追求你，讓我哋可以喺呢當中真係見到神你係何等嘅偉大，而真係我哋一切嘅盼望都係來自於你。求你帶領我哋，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